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灣區未來誌嘅 Future。咁今日我哋過嚟到華發天潤自在城嘅一期啊。咁一期咧呢邊係屬於早期時賣嘅金地天潤自在城。咁呢邊咧今日我哋係過嚟影一套二手單位。咁而家就喺呢邊一期嘅內園裏面啦。咁我身後咧係有一個羽毛球場。咁中意打球嘅話，平時咧如果住喺呢度都可以喺呢邊啊，同朋友啊、屋企人喺呢度打羽毛球啦。咁望一望成個一期嘅園林都係非常之靚哦，兜一圈嘅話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喎，有非常之闊嘅好似陽光草坪啊，同埋咧嗰邊仲有個湖景啊，再加埋嘅話咧呢一套二手單位啊都係非常之靚，佢個露台出嚟可以望得到我哋成個一期嘅內園景觀湖景，同時佢嘅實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啊，咁佢嘅面積咧係做到房產證上面係69平方。但係咧，如果係計我哋使用率嘅話，係超到100%以上，可以話達到有78平方俾我哋用啊。咁呢一套69平方嘅話，佢係做到3房2廳一個洗手間嘅，同埋咧都係吉屋業主之前買嗰陣時咧係重新又裝修咗一次啦，再加埋咧仲擺咗一啲部分嘅家私啊。咁 OK， 好，我哋樓下呢邊咧先唔講咁多，走上去睇呢一套二手單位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就想嚟到呢一套二手單位，咁呢一套咧係位於我哋嘅19樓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數字啊！咁呢一套咧都係做到3房啊，同埋咧佢嘅層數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入門咧可以見到啦，呢邊係屬於我哋嘅玄關。後期嘅話咧，咁好似因為之前業主係冇入住過嘅，咁呢個門啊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咁後期都可以話唔使換直接使用。咁睇翻我哋入門呢邊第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咧都係發展商上嘅，你睇69平方做到3房2廳一個洗手間，真係非常之高嘅使用率。咁就可以望下成間房嘅裝修啊，基本上係冇咩問題嘅。咁業主都係裝好咗呢種窗簾啊，同埋呢一間房嘅衣櫃都做好晒。如果後期咧響呢邊想擺一張1.5米半嘅床啊，作為一間客房啊，或者係呢邊作為我哋嘅好似瑜伽室啊、健身房都可以嘅。咁成個採光啊，都唔會覺得逼喎，都唔會覺得暗喎，覺得間房都係非常之大。咁再行入嚟呢邊望下，咁業主都係將呢邊嘅好似入門嘅玄關櫃都做好晒。咁基本上嘅話都可以適應後期，我哋都唔需要話自己再去裝啦。咁再行入嚟咧，呢邊仲有一道窗喎。咁平時咧，我哋嘅飯廳喺呢度啦，食飯嗰陣時都可以打開呢道窗通下風。咁就冇擺餐台啦。咁可以睇下，咁成個飯廳嘅尺寸咧，如果我哋平時想話擺一張長形嘅餐台或者係圓形嘅餐台啊，想坐5到6個人都可以實現嘅。咁再睇睇入嚟嘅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廚房咧可以見到啦，係真係吉屋嚟嘅，一次都冇入住過。星盤3件套，哦，呢邊係做咗2件套，全部都有啦。咁我而家企嘅位置咧，應該係俾我哋業主後期咧擺一部80公分嘅雪櫃。咁廚房就麻麻地，但係都係有窗啊。咁再睇睇我哋呢邊嘅客廳。廳咧就開間，我覺得如果係69方佢做到3房嘅話，佢成個開間嘅尺寸咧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 OK 噶啦。咁梳化呢邊有咯，咁仲有一個好似我哋平時呢邊嘅茶几啦。咁如果響呢邊後期咧要再擺嘅話，就響呢邊買一張比較短啲嘅電視櫃。後期我哋嘅電視機響呢度。咁包括嘅話咧，業主都係有響呢邊客廳擺咗一部冷氣機啊。咁後期我哋都唔需要去買。咁行出嚟望下，佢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露台咧望出去可以望到我哋成個一期樓下嘅湖景啊，同埋呢邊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啦。咁如果有咩唔好嘅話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可能會近我哋呢邊旁邊呢一條龍山5路，但係唔會話非常之嘈咯，因為我哋嘅房間咧係向住我哋園林嗰邊嘅，只不過我哋行到露台呢邊會有啲嘈。咁平時如果響呢邊嘅話，2下3擺部洗衣機都係唔錯嘅。咁入去睇睇我哋第2間房。
咁再行過嚟睇下，咁呢間房嘅話，本來呢間業主之前想話自己住嘅，但係因為屋企人多咗之後呢三房咧就唔夠用啦，咁就換咗一套大嘅，咁一套咧就打算出售咯。咁可以見到呢間房佢就擺咗一張米半嘅床，同埋呢邊嘅書櫃全部都做好啦。咁如果後期我哋入住嘅話，就直接響呢邊擺一張床墊就可以噶啦。咁睇翻我哋公區洗手就係呢邊嘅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，基本上就唔需要我哋去執咯。咁呢邊就係淋浴間企缸位置嘅話咧，都係 OK 嘅，唔會話覺得逼。咁咧乾濕分離嘅趟門全部都做好晒，座廁鏡櫃洗碗盤，咁基本上可以話咧，直接都可以使用啦。咁再行過嚟咧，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。咁見到啦，衣櫃床。咁呢張床嘅話，佢都係擺咗一張米八嘅大床。咁佢嗰邊嘅窗簾全部都做好晒，包括嘅話，我哋主人房呢邊仲裝好咗呢邊嘅冷氣機。咁可以話如果買翻嚟嘅話，基本上就買啲輕簡啲嘅小家電啊，再加埋餐台等等。佢3間房嘅話咧，冷氣機全部都裝好晒啦，咁成個裝修覺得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咁如果觀眾朋友對於呢一套住在城1期嘅69平方呢一套二手單位3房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同我哋聯繫。咁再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，咁呢一套嘅業主售價咧都係去到63萬左右。就如果我哋做按揭嘅話，都可以俾1.5成首期，或者係直接俾低首期啊。因為呢邊自在城嘅話，我覺得二手咧，如果俾5萬蚊都可以嘅，但月供咧就會比較高啲。大概如果我哋俾1.5成首期，月供都係2000零蚊左右就可以上會，就睇觀眾朋友想話俾多啲或者係俾低啲。咁呢個戶型咧都係目前成個自在城1期中係比較稀缺一個戶型咯，因為佢69平方。真係做到3房，同埋每一間房都係非常之大喎，又非常之靚。咁景望出去嘅話，又可以望到我哋呢邊非常之靚嘅，好似1期嘅園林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好，咁1期我哋嘅資訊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觀眾朋友想過嚟呢邊睇呢一套二手房嘅話，歡迎私信我哋或者係電話同我哋聯繫。咁我哋公司每一日都喺深圳各大口岸係有專車，請我哋觀眾朋友過嚟呢邊睇嘅。咁 OK，1期我哋就結束啦，歡迎我哋下期再見啦。拜拜。